游水好唔好玩啊？真係好開心可以翻嚟香港。大家應該知道我爸爸係香港人，所以我都係香港人。跟住好開心可以翻嚟我個屋企見大家，真係多謝晒大家。I love you guys。下一首歌我要唱我個新歌，你哋知唔知道叫咩啊？叫咩？OK， 係叫 Trap。不過今日為咗你哋 ，especially 為咗香港嘅朋友，我準備 Trap 中文版。